盡覽一周新聞大事，精闢分析，獨到見解。天下風雲盡在 GM 看世界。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歡迎大家喺年初二收聽由傑哥同埋敏儀主持嘅 GM 看世界。敏儀啊，咁啊，今年係開年啦，我哋啱之前喺呢個精彩生活起跑線同大家拜一年啦，咁可能有啲聽眾冇聽我哋嗰一節節目，咁啊喺度呢，再同大家拜個年，祝大家新年身體健康，心想事成，財源廣進。最緊要身體健康。冇錯啦，咁啊。而家喺美國過年就冇乜氣氛啦，咁但係新聞就話日日有嘅，咁我哋都要同大家講翻呢排美國發生咗啲咩事，可以令到我哋好震撼嘅，有冇咩印象特別深嘅新聞啊？當然有啦，呢個禮拜呢，其實我覺得呢一條新聞呢係足以令到我覺得非常震撼，就係話我哋呢一個2020總統選舉呢，其實一直以嚟呢，大家都有一個疑問，就係話覺得有好多舞弊嘅現象，或者係好多嘅勢力呢係想川普總統落台嘅。咁好啦，咁啊雖然大家即係見到好多嘢，咁但係法官又唔受理啊，咁結果拜登成為總統。咁但係啱啱呢個禮拜呢，《時代》雜誌呢就有一篇嘢真係震撼嘅，就係話有一個作者叫鮑威爾呢，披露咗喺呢個2020選舉呢，有一班嘅陰謀團體。嚟到係做咗一系列嘅嘢，令到阿川普總統咧係冇辦法連任嘅，所以呢一個嘅文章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震撼。嗱，我哋首先講呢個鮑威爾咧，據說佢係一個左派作家嚟嘅，係咁我就孤陋寡聞啦，我對佢真係實在冇乜認識。咁事後我去查佢咧，對佢介紹好簡單，就係佢係一個左派嘅作家，呢個第一。第二樣嘢咧，嗱，話敏儀啱講到嗰個所謂嘅陰謀團體，呢個唔係我哋講噶吓，係佢自己喺個文章裏邊用咗一個英文單詞去形容呢班人。Cabal 就係呢個所謂嘅陰謀團體。咁當然其實我睇咗下中文同英文嘅對照呢，我覺得中文嘅陰謀團體呢係好負面嘅，係班做壞事嘅人嘅。咁其實呢個喺英文 Cabal， 我覺得呢個鮑威爾佢寫更多嘅意思，可能係一個有謀略嘅一班人。我覺得佢呢個係唔係好負面嘅啫。即係一班有謀略嘅人。佢嘅題目係咩話？同大家分享下。佢呢個題目呢，就叫做拯救2020年大選嘅影子運動秘史啊！所以呢，佢所描述嘅就係一班有謀略嘅人拯救咗呢個2020總統大選。哇，好似好正面喎！係嘛？嗱，即係呢個題目咧，值得我哋去呢個慢慢即係認真去分析下佢。係，譬如講拯救，咩叫拯救呢？咁當然係出現危難嘅時候，有個英雄出嚟，係咪？英文係 saved，即係話真係拯救喎。係啊，即係有危難，我企出嚟，我係一個英雄。呢啲我哋睇呢個荷里活嘅片，經常睇到噶啦。就所以咁點解佢話拯救呢？因為佢覺得呢，2020川普如果當選呢，對於美國嚟講係個災難。咁所以呢，佢改變咗呢樣嘢，就變係拯救啦。嗱，我哋首先講呢篇文章係講俾我哋聽，2020大選真係有一班陰謀者，用佢哋嘅能力，用各方嘅勢力，用嗰啲技巧。嗱，佢話技巧，我哋覺得係有舞弊嫌疑，去改變咗2020大選嘅結果。所以呢篇文章由頭到尾，佢想講一樣嘢嘅啫。佢哋係拯救美國嘅有功之人。咁到底係咪呢？咁我哋不妨睇下佢裏邊講緊咩啦。嗱，第一佢講呢個拯救呢就改變咗大選結果。咁點解呢？呢個個大前提。佢呢個鮑威爾話喺2020總統大選之前，民主黨同埋一啲有勢力嘅人，經過呢個叫做咩沙盤推演啊，即係經過呢個模擬咁去推測下2020大選結果。個結果係川普大勝。呢個其實我哋喺影片呢見到支持者嗰個熱情啊，其實阿傑哥喺你自己嘅國語節目呢，你嘅預測都係覺得川普一定贏，因為你睇嗰啲支持佢嘅民眾嗰個數量，兩個人嘅所謂嘅造勢大會，拜登嗰個小貓三兩隻，你唔好話拜登嘅造勢大會啊，即係好多我哋嘅好多聽眾當中有啲人呢，個別啦，冇話好多啦，個別呢，佢冇留意一樣嘢，所以直到呢個大選結果出嚟之後，拜登上台之後，好多人質問我話：你點解呢個質疑拜登嘅乜乜乜？我同你講一個數字嘅啫，你睇下拜登宣誓就任嗰日，有幾多人喺線上睇佢呢個就任嘅呢個儀式？當日川普同時有另外一個活動，你睇翻嗰度有幾多人去睇川普嗰個告別演講？你對比呢兩個數字，你講我聽，喺美國絕大多數嘅民眾或者係大部分嘅民眾支持拜登嘅，你說服唔到我咯。咁點解如果你咁多人支持拜登，冇人去佢嘅造勢活動呢？點解咁多人支持拜登，佢宣誓就任嗰日都冇人上線去睇呢？係咪？如果如你所說係好多人支持拜登嘅，係咪應該全美國一片歡騰啊？好多人去
恭賀佢啊！今次呢一個就任呢，我真係覺得同歷年來不一樣嘅地方呢。通常總統就任呢都係好高興啊，歡天喜地啊，氣氛好好嘅。咁但係今次真係冇乜人，即係嗰個氣氛完全不一樣。咁但係啱啱講翻你嗰個推演啦，即係佢哋推演嘅時候就已經發覺，咦，似乎阿川普一定會連任。唔係，似乎係佢哋覺得川普會大勝，橫掃咗。佢有個數字嘅，橫掃咗美國唔知幾多個州嘅普選票。係咁，所以佢哋就需要做啲嘢啦。所以佢哋就決定要做啲嘢啦。咁呢個做啲嘢係咩人呢？咁呢個阿鮑威爾呢篇文章呢，亦都毫不掩飾咁講咗當中嘅一個成個陰謀嘅總設計師。係呢個陰謀嘅總設計師呢，就係美國勞聯產聯，即係美國最大嘅工會當中嘅政治總監。咁啊，勞聯產聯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講過啦。總之佢係美國一個最大嘅工會，咁佢一向就係同民主黨其實一回事嚟嘅。佢一向支持民主黨嘅，咁所以喺今次2020大選，佢哋發覺川普會橫掃美國幾多個州嘅呢個普選票，從而喺大選中獲勝呢。於是咧，佢哋就組織咗咁嘅機構。呢個咁嘅架構咧，其實好簡單，就係一啲唔想川普連任嘅人團結埋一齊。咁首先就係呢個勞聯產聯啦。勞聯產聯係美國最大嘅工會組織啦，咁佢下邊好多工會會員，咁當然佢可以影響呢啲工會會員嘅投票啦。但係呢個勞聯產聯呢，喺拜登上任之後呢，好快就批評拜登。點解？呢個話題等陣我哋先講下。總之勞聯產聯呢，就喺呢個過程當中就支持拜登，咁就靠呢班人唔得㗎。咁點辦呢？佢哋就團結咗另一班人。邊班人呢？共和黨。你聽落係咪好奇怪啊？川普係共和黨嘅總統候選人，而共和黨裏邊有一班人係同勞聯產聯一齊。一定要喺2020大選用某啲手段嚟推翻川普。咁共和黨裏邊我哋都知道，其實有好多派系啦，有所謂嘅建制派啦，建制派有自己嘅利益。其實呢，我哋講翻美國嘅政治嘅版圖呢，大家一定要明白，民主黨同共和黨呢，以前喺好多政治評論家嘅描述當中呢，佢哋係扮對立嘅啫。其實佢哋唔係好對立嘅啫。因為其實佢哋好多大部分嘅理念，即係雙方建制派嘅大部分嘅理念呢，都係一樣嘅。不過佢要扮一個競爭對手，令到選民喺投票嗰陣時咧，你覺得如果我爭 A， 我投俾 B。咁即係呢個係一個好自然嘅一個心態嚟嘅。包括今次點解大家投拜登都唔係因為佢點中意拜登嘅政策，而係佢係唔中意川普啫嘛。係啦，咁所以就以前就係話我唔中意 A 我投 B， 我唔中意 B 我投 A。其實 A 同 B 兩個咧，基本上就嗱，我哋傾掂啊。無論邊個上台，有啲嘢係可以做得嘅，你可以改嘅，有啲嘢係唔改得噶。即係其實民主黨共和黨以前一向都係咁嘅。呢個亦都係川普點解要企出嚟選，就話點解我哋選民每一次寄望一個更改咗政黨執政嘅政府，好似都係咁嘅。永遠都係我哋基層民眾受損害嘅。咁所以呢個就係阿川普出嚟選嘅原因啦。好啦，咁而家共和黨呢班所謂嘅建制派當中就有人就同呢個勞聯產聯呢班人咧就見咗面啦。中間由邊個牽線呢？呢篇文章裏邊唔敢講，隱晦咗佢嘅名。總之中間人牽線，呢兩班人坐埋一齊。你估唔估到啊？其實好簡單啫，大財團咯。其實呢班人都係為大財團服務嘅啫嘛。咁所以大財團中間嘅牽線，再加上某啲人捐咗好多錢俾呢班人。咁呢個某啲人係邊個呢？不如我哋休息一陣，同大家開估係咩人好嘛？好啊，轉頭見啦。歡迎大家翻到嚟 GM 看世界。結果啱啱咧就講到呢一個嘅2020年總統選舉咧，就喺《時代》雜誌裏面咧，就有一個人咧，就好似講咗一啲陰謀團體當時做咗一啲嘢。咁我哋講到咧，勞聯產聯啦，咁同埋共和黨係共和黨嘅裏面某一啲人，但係中間有一啲牽線嘅人，將佢哋拉埋一齊，而成為呢一個嘅陰謀集團啦。咁中間嘅人究竟係邊啲人呢？嗱，你叫我估嘛？嗱，其實佢冇寫嘅。嗱，我估咧就係啲大財團啊，因為佢當中講到一個某一部分就係呢個大型嘅社交媒體啦。咁其中朱克伯格兩夫婦咧就向呢個陰謀團體咧捐咗最少3個億。哇！因為呢個陰謀團體佢要做乜嘢咧？第一，佢要利用呢個社交媒體咧發放消息，呢啲消息咧係對拜登有利嘅先發放，對川普有利嘅唔准發放。即係呢個係我哋之前喺選舉之前我哋見到太多嘅嘢。最經典嘅例子就係拜登個仔個電腦因為暴露咗佢嘅貪腐嘅罪證，所有呢啲網絡平台通通將佢封鎖晒，所以令到某些人根本又唔知道有呢回事，覺得係呢個係造謠。咁其實而家知啦，司法部聯邦調查局今日喺調查緊阿亨特拜登，但係點解大選之前好多民眾唔知道呢？睇紐約郵報嘅人會
知，睇一啲保守派媒體嘅人會知，如果你永遠係黐住咩 CNN 啦、紐約時報啊、華盛頓郵報啊呢啲咁嘅媒體咧，你永遠睇唔到呢啲消息。喺社交網絡媒體上你都睇唔到呢啲消息。其實最近都好多人呢，因為今次大選呢，呢一個媒體平台令到大家覺得自己究竟係咪身處咗喺一個言論自由嘅美國呢？當然唔係咯，當然而家冇咗言論自由啦。今次2020大選令到大家真係覺得，咦？點解美國好似變晒嘅？點解我哋嚟到一個國家，我哋以為係好自由，可以連言論自由，但係偏偏就喺2020大選呢，就一面倒，就係得一邊嘅啫，冇另外一邊嘅。我嘅節目啊，放上 YouTube 啊，都受到若干限制啦，更加唔好講嗰啲比我觀點更加要激烈嘅人啦。咁所以其實呢個社交媒體嘅呢啲所謂嘅網絡大亨嘅配合呢，就令到呢個陰謀團體就更加強壯啦。跟住呢，佢做一樣嘢啦，就聯合各州，當然係民主黨主控嘅，同埋一啲共和黨建制派主控嘅州啦，就修改咗選舉程序同埋憲法。呢個就係我哋講咗好多噶啦。大選之前全部郵寄投票，即係郵寄投票係一個冇辦法確證呢張選票係選舉嘅呢個美國嘅呢個公民投出嚟嘅選票，呢樣嘢係證明唔到嘅。咁所以呢個選舉程序同埋選舉法律嘅改變呢，大家都知道，亦都係今年2020唔係舊年2020大選當中爭議性最大嘅一樣嘢。其實呢個郵寄投票既然有咁多嘅漏洞呢，應該喺選之前點解唔將呢啲漏洞去堵塞咗佢呢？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呢個就係共和黨建制派嘅配合，同埋川普陣營對呢樣嘢佢忽略咗。嗱，其實大家有個新聞，大家唔知有冇聽過？我之前喺國語節目講過嘅，德州查呢個大選舞弊係捉咗一個拉丁裔嘅一個女士，而家佢已經被起訴咗。佢一個人就創造咗3000幾張郵寄選票。佢點創造？好簡單，佢揸住啲小禮物，揸啲所謂嘅一啲有價值嘅嘢，就去揾一啲獨居老人，去敲門。你投唔投票啊？嗱，你投票啊！我將呢個送俾你，呢張票俾我。即係佢買晒啲選票。係啦，呢個係美國係嚴重犯法嘅。咁，但係問題就係話，當呢個人被捉咗之後，反過嚟證明今次大選冇舞弊嘅人，佢會咁講：嗱，你見啦，德州捉咗個人3000幾張票，望落好嚴重。咁阿川普咪一樣攞咗德州嘅選舉人票，冇改變選舉現實啦。係有作弊啊，但冇改變選舉結果啊嘛。咁你因為喺嗰個州啫，係只有德州查啊嘛，其他州唔查啊嘛。你唔查嗰啲點可以咁講咧？大家唔好唔記得咗，德州係共和黨嘅鐵盤嚟嘅，佢支持共和黨嘅人係絕大多數嘅，所以先有一個3000張票嘅一個案例。其實我真係覺得咧，應該每一個州都應該查咯。唔係呢件事其實講俾我哋聽，大家話郵寄選票有冇漏洞先？有，呢件事咪有漏洞咯，係嘛？呢件事講俾我聽有漏洞啊嘛，絕對有。咁所以改變呢個選舉程序同埋改變選舉法律咧，其實係今次民主黨能夠打贏川普嘅最關鍵嘅招。而偏偏川普嘅團隊對呢招咧掉以輕心。川普太過 enjoy 自己喺美國好多人支持佢，所以佢覺得有咁多人支持我怕咩？叫咩？邪不壓正，我正氣在身。其實呢個係好天真，呢個就係川普最大嘅問題。佢係一個政治素人，佢唔知政治鬥爭嘅污糟邋遢。其實我覺得咧，佢因為佢係一個商人，一個生意人，咁所以過去4年呢，的而且確係為美國爭取咗好多應該有嘅利益，將嗰啲唔合理嘅要俾錢嘅嘢，損害美國利益嘅嘢，損害咧全部攞翻嚟。咁但係正如你講啦，佢係一個政治素人。喺政治上咧，我就覺得佢有好多嘢咧係真係做得唔啱咯。嗱，其實今次呢個選舉過程當中，我哋啱講嗰篇文章，即係呢個鮑威爾寫嘅咩拯救2020大選嘅乜乜影子嘅秘密。嗱，佢呢篇文章講一個好重要嘅細節，喺選舉投票當晚，喺夜晚11點12點嗰陣時，川普係大幅領先嘅。係啊，成個陰謀團隊係覺得今次玩完啦，佢做咗咁多陰謀都冇辦法改變呢個選舉結果。而我哋啱講嗰個勞聯產聯嗰個政治總監，呢個陰謀嘅總設計師，即係同大家講唔使驚，我哋仲有另一手，我哋仲有好多數據證明我哋可以贏。咁佢講咗個好重要嘅話，我覺得喺呢篇文章裏邊好多值得我哋睇嘅要點當中，呢個係最重要點。呢個勞聯產聯嘅呢個政治總監講俾呢班陰謀團體嘅同事聽，佢話我相信川普冇後備計劃。嗱，呢個就係顯示咗今次川普點解輸。佢太過輕視呢個陰謀團體，佢太過輕視郵寄投票，佢太過輕視喺全美各地發生嘅呢個選舉舞弊，包括咩停電啊、趕走晒啲人啊、遮住窗門唔俾人哋睇點票啊等等，即係佢太過輕視咗呢個陰謀團體，佢哋可以動員嘅呢個力量。並且佢冇 B 計劃。一旦出現你點辦？川普成個政府團隊、成個選舉團隊係冇任何計劃。嗱，呢個就係俾
呢個陰謀團體嘅總設計師勞聯產聯嗰位政治總監睇穿川普嘅嘢啦。係即係我哋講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嘛，有冇聽過啊？聽過。道係正面嘅，道係呢個即係道士捉鬼噶嘛。係，但係魔咧就係害人噶嘛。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往往搞陰謀嘅人係叻過唔搞陰謀嘅人，係可以戰勝唔搞陰謀嘅人。今次呢個選舉就係凸顯咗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呢句我哋中國人成日講嘅一句俗話啦。但係我唔明呢，即係點解佢真係咁大膽呢？時代雜誌其實佢唔係一個右派嘅，應該係左派嘅極左嘅一個媒體嚟噶嘛？即係點會披露一篇嘢去話俾人聽？其實佢哋真係有陰謀，即係佢真係覺得自己拯救咗呢一個美國嗎？林敏儀，我哋咁睇下，第一呢個所謂嘅陰謀團體係佢得意洋洋之下對自己嘅描述。係佢冇講自己作弊噶，佢講，但係你呢啲講緊嘅嘢，咪就係喺度作弊嘅。佢講我哋嗱，一個前提，我哋為咗拯救美國、拯救民主、拯救自由，我哋要美國人民有一次不腐敗嘅選舉。我哋做咗咩呢？我哋改變咗選舉程序同埋選舉法律。咁但係中間選民，佢如果之前都係有懷疑嘅話，呢一篇嘢登出嚟，佢哋會唔會話原來真係有嘅？佢幫你洗緊腦啊嘛，知唔知啊？會唔會影響到以後嘅投票咧？唔係，你一定要明白呢篇文章嘅真實嘅作用。佢唔係話我搞咗個陰謀，我就講俾你聽，吹咩？唔係，佢幫你洗腦。2020嘅總統大選係咩啊？係我哋呢班人救咗美國，知唔知啊？如果2020川普選舉贏咗嘅話呢，美國就會陷入災難噶啦。其實佢係從呢個角度同所有嘅受眾洗腦。但係佢認為係咁，我唔覺得即係受眾會洗腦咯。如果你分析下佢裏邊講嘅嘢，你起碼會知道原來係你哋有一個咁嘅團體。係咯，原來係你哋改變咗咁多嘢，而呢個改變係咪合法嘅呢？當然唔合法啦！你改變選舉程序同埋改變選舉法律係要全民公投噶嘛？你冇做到啊嘛？喂，呢啲係咪叫鬼拍後尾枕啊？又但係我講俾你聽，佢呢篇文章裏邊陰謀團體當中有好重要嘅部分，係佢唔敢講出嚟。咩呢？休息一陣，轉頭同大家傾。好啊，轉頭見啦。好，翻到嚟 GM 看世界結果啱啱講緊呢一個時代雜誌披露咗2020總統大選裏面一啲陰謀啦，咁我就認為會影響到有好多人呢，即係就發現，咦，今次原來真係有陰謀有舞弊嘅因素喺裏面，咁但係呢，你就話喺呢一篇嘅文章裏面有一樣嘢佢哋係唔敢披露嘅係咩呢？嗱，呢個陰謀團體裏邊仲有好重要嘅一部分。嗱，敏儀，我問你啦，係你試想下，你喺呢個陰謀團體裏邊嘅一份子，你首先呢，勾結各州嘅官員，將呢個選舉程序、選舉法律改變咗，咁然後你可以作弊啦，即係好似我哋啱講嘅郵寄選票，你可以一個人上敲門收集翻嚟，跟住你填晒拜登嘅名上去，跟住你就寄出去啦。呢個係偽造選票啦。係你有冇諗過會好大鑊噶？包括你喺呢個選票站裏邊遮住個玻璃唔俾人睇啊，呢個趕走晒啲人先點票啊，呢個係好嚴重嘅犯法嚟。係啊，點解你唔驚嘅？就係點解唔驚嘅？因為你知道冇人會查你啊嘛。哦，明唔明啊？即係所以我話呢個陰謀團體裏面仲有個非常重要一部分，就係華盛頓呢個官僚體系，包括咗美國嘅聯邦執法部門。佢哋已經得到咗佢哋嘅承諾，得到咗佢哋嘅默許，佢之間已經有默契。你即管做啦，你係唔會俾人拉嘅。所以到目前為止，只有共和黨嘅大本營德州拉咗一個西班牙裔嘅女士。係所有全國各地有冇試過查到選舉舞弊啊？有冇人俾人捉啊？記唔記得嗰個喬治亞州非洲裔嘅選舉官員啊？將啲人趕走晒，跟住喺台底拖咗4個箱出嚟。係啊，4個箱。嗰度10幾萬票。呢個係足以改變一個州嘅普選票一個數字。咁點解冇人理呢？因為佢哋可能已經攞咗一個通行證。係啦，嗱，呢個就係其實佢已經勾結咗一個好龐大嘅華盛頓官僚體系。而呢個鮑威爾喺文章裏邊係絕對唔敢提呢班人嘅。係，因為佢提咗嘅話就成件事最大嘅秘密。因為你要問一件事啊嘛，你哋呢個所謂嘅陰謀團體，你哋為咗拯救美國，為咗令我哋有個公平自由不腐敗嘅選舉，所以你做咁多嘢，呢啲嘢合唔合法呢？嗱，呢個第一個問題。好簡單，我哋啱講咗啦，你改變選舉程序同埋改變選舉法律，依據美國嘅憲法，各州係要走一個法律程序嘅。呢個法律程序第一就係州嘅參眾兩院通過，然後再經呢個州嘅全民公投通過咗，佢先能夠改變一個選舉嘅法律。因為選舉嘅程序如果隨意改變嘅話呢，就好容易令到好多有啲舞弊嘅現象可以出現。咁所以你既然冇行呢個程序，點解你唔驚事後川普告你呢？嗱，呢個亦都可能川普
成個競選團隊點解冇一個 B 計劃嘅原因，佢覺得你點可以咁改嘅啫？你改嗰個你違憲喎，違憲我咪去告你咯。係啊，而告你嘅結果係咩咧？聯邦最高法院嘅法官話我好眼瞓，我而家唔得閒，我睇唔到，我唔知。全部用各種呢啲咁嘅九唔搭八嘅理由，全部將佢拱晒出去。到目前為止，美國各級法院冇任何一個法官，包括聯邦最高法院法官啊，話各州改變選舉程序、改變呢個選舉嘅法律係冇違憲。大家抄勻所有嘅新聞，包括左派媒體嘅新聞，冇一個法官夠膽講呢句話。都係咩呢？譬如講德州，同埋聯同美國成10幾個州，將近20個州，我記得好似係19個州，去告話，譬如講加州啊，譬如講呢個喬治亞州啊，或者係呢個密芝根州啊，你哋改變咗選舉法律，呢個係違憲。你哋因為你哋違憲影響咗我嘅權益。係啊。咁聯邦最高法院就話我不受理。你冇權，你德州同埋呢10幾個州，你冇權告其他呢啲州。點解冇權告呢？呢個係一個聯邦範疇嘅事情嚟嘅。我哋選緊係一個聯邦總統，唔係你喬治亞州嘅總統，唔係你密芝根州嘅總統。點解我冇權告你呢？你影響咗我嘅權益。聯邦最高法院嘅法官就話我哋唔受理。一係咧就話你已經過咗呢個時限啦。當初佢哋改呢個選舉法律嘅時候，你點解唔告佢呢？咁但你可唔可以答我？佢哋到底有冇違憲啊？如果有違憲嘅話，點解唔受理呢？搶銀行有冇個時限，就話超過24小時警察可以唔捉我？唔得啦。咁啊就係咯，嗱呢個就係我哋睇到嘅成個華盛頓官僚體系係勾結埋呢個陰謀團體，佢哋先係最重要一部分人。其實有時真係好無奈啦。今次見到有好多唔公平嘅嘢，大家都好似無能為力。咁但係呢，我睇到條新聞呢，叫做令到我哋覺得有少少安慰嘅，就係呢個德州啊。德州呢係立法呢去阻止嗰啲咁嘅媒體呢，哇！真係獨霸呢個市場。譬如話你講嘅嘢唔啱佢聽咧，就將你封咗咁樣。咁但係德州好似而家立法咧，將會阻止呢啲嘅科技巨頭咧去審查呢啲言論，值得安慰。我覺得係嗱呢樣嘢咁，首先係喺大選當中咧，我哋見到太多嘅，譬如講川普又好，或者其實某人又好，佢哋嘅言論喺 Twitter 啊，喺呢個 YouTube 啊都被封鎖嘅，係唔能夠講嘅。咁甚至而家我記得係 Facebook 同埋 YouTube。立咗個規矩嘅，你而家不能夠再講2020總統大選有舞弊，點解唔可以講呢？唉，呢啲已經變咗我哋言論自由俾人封鎖晒。言論自由到喺美國係可以焚燒美國國旗，都有一種表達意見嘅方式。點解我質疑呢個大選係有舞弊嘅？我冇同你講一定有舞弊，我質疑佢有舞弊得唔得呢？都唔得。咁呢個就其實美國而家已經完全冇晒言論自由。咁點解冇言論自由呢？因為言論嘅資源已經係俾某幾個媒體老闆揸喺手裏邊，真係好憤怒嘅，真係好憤怒啦！如果你話全部人唔可以講，就全部人都唔可以講。但係問題呢，佢就係俾一部分人，只係合佢嘅心水嘅人所講嘅嘢就可以出，唔合佢心水嘅人講嘅嘢就全部唔可以出。呢個簡直係非常之不公平啊！你諗下，川普上台，唔好話上台啊，2016年開始選舉，有幾多關於川普嘅嘢係假嘅？係強姦啦、性騷擾啦，哇！大肆報導啊，簡直係。咪通俄啦，咩損害國家利益啦，咩收受外國利益啦。喂，每一日點解呢啲嘢都可以喺社交媒體上面大肆咁講？而今時今日我哋問一問，喂，其實各州改變選舉呢個程序同埋法律有冇違憲啫？唔講得。你睇下拜登嗰啲咁嘅貪腐證據，佢個仔嗰啲嘢又唔講得。咁點解川普嗰啲全部都講得？嗱，佢哋嗰啲全部唔講得。呢個就係我哋好唔公平咯。呢個係今次大選，我哋突然間發現一樣嘢，我哋收到信息嘅渠道同埋我哋發言嘅渠道，我哋表達言論嘅渠道係俾某幾個人揸住咗，你可以數得出嘅。朱克伯格啦，仲有咩啊？貝佐斯啦，係，即係仲有個咩嗰個叫咩啊 ？Twitter 嗰個總裁叫咩？即係俾呢幾個人掌握咗。所以而家其實好多人咧，我已經身邊好多朋友咧，已經話我已經退出 Facebook， 我唔玩 Facebook 啦，即係已經抵制 Facebook 喺度。如果唔係因為我哋嘅節目喺 Facebook 有個 fan page 嘅話，其實我已經退出咗噶啦。呢個老實，呢個係因為我個人嘅睇法。因為你可以規定我知道乜，我就先能夠知道乜。你唔俾我講乜，我就唔能講乜。即係呢種對我唔係一個淨係言論自由嘅限制，呢個係對我嘅侮辱。係。你何德何能要你控制我嘅言論啊？喺美國嘅法律層面，連政府都唔可以控制我嘅言論嘅時候，你幾個所謂嘅呢啲媒體大亨，你憑咩控制我呢？咁所以而家大家對呢種現象嘅憤怒呢，就令到各州採取法律行動啦。係。咁個具體嘅法律行動係乜嘢呢？我哋休息一陣，轉頭大家傾下。好啊，轉頭見啦。
翻到嚟 GM 看世界，而家啱啱講到呢，因為呢個媒體呢限制我哋講嘢嘅自由呢，開始令到好多人好憤怒啦。咁有啲州呢，亦都係開始希望可以有一啲嘅法律呢嚟到係阻止呢啲媒體呢係做啲咁不公平嘅行為。咁譬如德州啦，咁德州究竟想做啲咩呢？嗱，我哋講德州採取嘅所謂嘅法律行動之前呢，我先講下呢個所謂我哋聽到好多嘅230條款啦。係。聯邦一個法律叫做通訊公正法，當中第230條咧係保護咗呢啲網絡媒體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係平台嘛，佢係平台，你想講乜嘢？咁譬如講，我上個平台度鬧你乜嘢，你乜嘢告我，告埋呢個平台。咁你諗下，佢平台上面有成幾千萬人，如果係當中有10%啊幾百萬人去告佢咧，咁佢都已經死咗啦，係嘛？咁所以呢個230條款就保護佢哋。上平台係一個言論自由嘅平台，大家都可以表達你嘅觀點。如果你嘅言論違反咗美國法律，如果你嘅言論傷害到某個人，嗰個人告你嘅話，呢個平台係可以豁免嘅。啱啊，呢個就係230條款。咁但係今時今日你已經唔係一個平台咯。我上你嚟呢度已經不能夠自由表達意見咯。我上嚟呢度，我點解唔可以自由表達意見呢？因為你審核過我嘅意見，你係已經有審核權，咁係咪應該你負責？係啊，你審核過我嘅意見之後，如果我嘅意見仲俾人告，你當然應該咩啦？即係等於《紐約時報》，佢允許我發表文章，然後我俾人告咗，《紐約時報》一定一齊同我一齊去法庭嘅。如果佢審核嘅時候明明知道呢個係假嘅，呢一啲嘅言論係假嘅，佢應該就唔好俾佢出，唔係話出咗之後，哇呢一啲又大事咁出，另外嗰啲咧就唔俾出。咁既然係咁，佢真係有責任嘅。所以《紐約時報》同呢啲YouTube 呢啲平台嘅唔同嘅地方就係《紐約時報》有編輯審核權，佢可以唔俾你登。咁所以如果你登咗，佢要負責。而呢啲媒體平台呢，佢之前嘅做法就係我唔理咁多，總之你開咗個 account，你上嚟就可以講嘢。咁如果你俾人告，唔關我事。好啦，咁呢個230條款其實喺川普年代就一直想廢除咗佢啦，因為川普成日覺得，喂，你已經言論審核啦，你點解唔負責任呢？咁，所以呢個230條款呢，喺美國國會有棘咗喺度。因為民主黨其實本來係最主張廢除第230條嘅，但係今次大選幫咗民主黨。但係佢之前從敵人變咗朋友啊嘛，民主黨以前會扮自己嘅形象啊嘛，佢幫勞苦大眾，佢對呢啲網絡大亨，對呢啲所謂嘅呢啲寡頭係好憎恨噶嘛，好仇恨噶嘛，佢哋要分佢啲錢俾普通民眾噶嘛。但係今次如果冇呢班人，佢選唔到。咁所以咧，而家成個國會又俾民主黨參眾兩院控制咗。咁如果呢個廢除230條款呢，又收埋啦，唔出聲啦，唔出聲咪當冇發生過，唔出聲唔講啦。起碼到我哋做節目呢一刻，呢件事已經冇人再提啦。於是美國有啲共和黨控制嘅州就開始用州嘅層面採取法律行動，就好似德州咁啦。係啦，呢個我哋成日講嘅聯邦有聯邦嘅權力，州有州嘅權力。你聯邦唔做嘛，我州做。所以德州基本上咧就出一個法律，如果你無理咁限制咗某一個人喺呢個媒體平台上自由咁發佈佢嘅意見嘅話，你封鎖佢個 account 嘅話，你犯法。咁如果你唔改正點辦呢？每一日罰10萬蚊，好犀利喎！好犀利咩？我覺得好犀利喎！一年10萬喎，一年3000幾萬啫，呢班人俾唔起咩？一年俾3億佢都俾得起啦。但係其實除咗德州之外，仲有其他州做緊嘢。譬如講，其實德州係第二個，第一個知唔知邊個？邊個 ？Florida 已經做咗啦。呢個係州長夾埋呢個州議會嘅參眾兩院嘅議員。Florida 其實喺2020選舉之前呢 Florida 係屬於搖擺州嚟嘅喎。係啊。咁但係喺2020選舉，佢嘅票係大幅去領先，呢個唔係領先係贏嘅。阿川普個票係大幅去贏嘅。係啊，咁所以其實而家 Florida 咧已經開始做啦。佢做法同德州一樣，都係由州嘅立法機關，即係州嘅參眾兩院啦立法。咁如果美國人真係想改變呢啲咁嘅科技巨頭控制我哋嘅吸收信息嘅渠道，控制我哋嘅言論嘅話，你想象下，係而家喺美國有27個州係共和黨做州長，同埋控制咗佢嘅州議會嘅參眾兩院。即係如果27個州一齊做嘅話呢，就唔係3600萬，係好多好大啊！10個州啦，10個州咪3億幾咯，係嘛？即係咁，但係如果呢啲州都能夠共同嘅行動嘅話，我相信非常有效咁震懾咗呢班所謂嘅網絡巨頭。係。咁其實而家自從呢個選舉之後，你都見到以前我哋唔知道嘅好多 app 都跳晒出嚟啦。因為大家都離開咗呢個 Twitter，離開咗呢個 Facebook 之後，有好多 app 成為大家去嘅地方。已經有人問呢，傑哥你喺 MeWe 係咪可以開翻個 group 咧吓？嗱，其實呢樣嘢，如果講呢個話題咧，我哋好鄭重同大家講啦。即係我哋喺好多社交媒體平台去開咧，係令到我哋唔同嘅地方嘅聽眾可以聽到我哋嘅節目啦。咁但係始終係冇辦法形成一個叫做咩啊，相對集中啲嘅一個聲音喺度。咁所以以後咧，我哋而家做緊一個自己嘅 app。呢個 app 當然唔係嗰啲大型嘅社交網絡平台，我哋係一個綜合嘅媒體 app。咁所以
做好之後會通知大家，一定會喺今年嘅上半年推出嚟噶啦。咁大家唔單止可以喺上面聽到我哋嘅節目啦，仲可以聽到好多人嘅評論啦，其他節目啦、新聞節目啦，大家最緊要係可以參與討論。我哋呢個平台一定唔會封鎖任何聲音，除非你講一啲人身攻擊嘅嘢。如果唔係嘅話，我哋一定係無論任何意見，我哋都會同大家一齊分享嘅。其實咁先公平啊嘛！咩叫言論自由嘅社會呢？即係而家大家覺得自己好似唔係嚟咗美國咁。今次你有冇發現一個好有意思嘅一個事情啊？就係 Clubhouse。Clubhouse 係一個好短暫嘅時期，突然間大放光芒。會唔會亦都因為疫情之下，大家出唔到街？唔係Clubhouse 今次能夠吸引咁多人注意，一下子咁多人去湧上去呢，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就係咩呢？佢真係一個自由嘅媒體平台，大家上去乜嘢都可以講。我最近見到一個現象呢，都令我覺得好震撼，就係兩岸三地嘅華人上 Clubhouse 討論咩呢？6·4，新疆嘅事件，西藏嘅事件，但係好似即刻俾中國封鎖晒啦。嗰個係另一回事啦。但係呢個令我最震撼嘅就係嚟自中國大陸嘅朋友，同埋嚟自台灣嘅朋友，嚟自美國嘅朋友，嚟自新疆嘅朋友，親身喺呢個平台上講佢哋喺新疆經歷咗啲乜嘢。咁其實以前我睇到所謂網絡上面好多咩小粉紅嘅，如果你講中國唔好，佢咪跳起嚟一齊攻擊你嘅。但係喺呢個 Clubhouse，因為大家可以暢所欲言，大家親歷嘅嘢講出嚟。我喺新疆見到乜嘢，然後大陸嘅朋友話我哋點樣睇新疆問題，最終大家討論到咩地步啊？互道珍重。原來即通過呢個 Clubhouse 嘅討論，我先知道原來你喺新疆咁嘅。新疆嘅朋友話：通過呢個討論，我先知道原來你對我哋嘅情況係咁唔了解，或者係而家了解咗，你會即係俾一啲同情嘅表示俾我。冇嘈交啊，冇謾罵，冇互相攻擊啊。嗱，所以一個自由嘅公平嘅媒體平台，其實未必會引起好大嘅衝突。未必你講嘅嘢係啱，或者我講嘅嘢係啱。我哋大家互相將自己經歷嘅嘢，好客觀、好冷靜咁攤出嚟。呢個過程係咪你可以學到嘢，我又可以學到嘢呢？啱啊！但係我身邊而家呢，似乎大部分都係台灣嘅朋友呢，即係 join 咗呢個 Clubhouse 啦。當然我同阿傑哥都有啦。咁啊，亦都希望即係大家如果係有興趣 follow 傑哥嘅話呢，都可以去揾一揾。因為呢，以後我相信傑哥都會喺 Clubhouse 呢會係開一啲嘅專題，咁大家去討論。因為其實好多聽眾都希望呢能夠有一個聽眾見面會啦，即係大家去討論一啲阿傑哥平時講啲政治話題啦。咁但係因為疫情之下，咁令到呢樣嘢遲遲未能實現。咁但係 Clubhouse 其實係一個好嘅途徑。咁如果我哋有再進一步資料，點樣去 follow 你，或者係點樣去開呢個 chat room 咧？咁我哋遲啲會公布啦。大家有啲咩意見想法，其實都可以用我哋嘅留言電話留言俾我哋嘅。咁啊，令我哋起碼喺一定程度上可以溝通啦。好啦，咁啊，今日節目差唔多啦。咁啊，再次喺呢一度恭祝大家新年咧身體健康，萬事如意，財源滾滾來啊！好啦，咁我哋要下個禮拜嘅同樣時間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拜拜。